喂啊，阿張啊，唔該。吓？阿張啊，唔該。阿張啊？嚇。張乜嘢啊？冇啊，我唔知啊。佢叫我晏晝之後打嚟呢度揾阿張嘅，嗰啲愛不完簽名嗰啲 CD。哦，嗰啲啊？你有冇電話留低？佢可以打俾你噶。我冇啊。冇啊。啊。咁或者你夜啲再打嚟。佢去咗邊啊？佢出咗街啊。哦，咁嗰啲愛不完簽名 CD 你有冇見過啊？有。係咪真係真筆㗎？係啊。有冇寫咗啲咩字落去啊？阿華仔。咩字咁我唔清㗎，即係有佢簽名咯。仲有啲乜嘢簽名啊？我唔知啊，因為喺邊度揾㗎？邊度揾啊？佢即係揾劉德華簽名㗎。點揾到劉德華？我好想揾佢啊！哦，咁你問佢啦，因為我都唔清楚啊。我問佢啊。佢喺邊啊？佢出咗街咁。